鬼上面影相嘅，就系呢一个位啦，就喺呢度入，咁咧就可以影路鬼，大家啲人影影紧。When I was 18, I went on my way. 呢度系十份瀑布公园，好多香港人嚟到十份放天灯，非常之旺。但是呢，我們來到這個瀑布公園呢，看瀑布是一定要的，為什麼呢？因為真的很漂亮的，真的很漂亮的。Thank you.
地球嘅時候見到好長條龍頭，咁有成百幾個人啦。然後咧咁啱咧有一架類似香港嘅紅 van 嘅物體喺嗰個龍尾嗰度停低咗，咁跟住見到係去瑞芳，我哋即刻上車咯。咁先嚟到，如果喺嗰度等巴士，我唔知等幾耐。而家就喺瑞芳嗰度會搭台鐵啦。我想講咧，有時喺台灣，而家呢個 busking 嘅質素係好高，唔係其實係正常咯，其實係應該。不是我想太多，只是想。